Hello，歡迎大家收睇今集嘅 Doctor Bring Health。Doctor Chin，最近網上都廣泛流傳美國總統拜登喺採訪嘅時候就講自己係第一個非裔嘅女總統喎。咁就話佢係咪老人痴呆啦？咁之前亦都佢有試過行路嗰陣就轉錯方向啊、跌親啊，就好論盡。有人亦都話佢係柏金遜症。其實究竟佢咩病呢？你覺得？嗱，咁呢樣嘢我就唔能夠作判斷，因為我唔係佢醫生啦，亦都冇機會同佢去到任何接觸。咁但係咧，真係實際上好多病人咧都驚自己係有老人痴呆或者柏金遜嘅。咁但係咧，我想鄭重咁講一講咧，其實呢兩種病咧都係 under 一個大題目，就叫做腦退化症啦。咁腦退化症係一個大題目，但下邊有好多唔同嘅病咧，都係腦退化引起嘅。正如頭先所講嘅老人痴呆啊，或者失智症。柏金遜等等都係老人退化嘅下邊嘅病徵嚟嘅。咁係啊，而家呢排咧好多人就成日話唔記得嘢，就驚自己係有腦退化症，係咪？或者老人痴呆。咁如果你有留意咧，最近有一個訪問咧，佢哋debate 完啊嘛。咁 debate 完之後就有個即係採訪員咧就問：點解你唔去做一個嘅認知測試，話俾人聽我係冇認知障礙咧？咁樣。跟住拜登就話：唔係啊，我日日都有做㗎咁樣。咁其實咧。佢講嗰個測試咧，其實好普遍嘅，好多人都可以憑呢個測試就知自己有冇呢個腦退化症㗎啦。明白。咁做完呢個測試，只不過係講佢嘅認知能力去到咩地步啫。咁啱啱你都有提過有唔同嘅 umbrella 啦。咁呢一個初步測試之外，其實呢兩個病有啲咩分別咧？老人痴呆同埋柏金遜。好啊，或者簡單講啊嗱。好，咁老人痴呆症咧，其實大家都應該都知道啦，就唔記得嘢啦。咁但係咧唔記得嘢之前咧，其實你都可以有跡可尋嘅啦。可以話可能一啲嘅短暫記憶，譬如我突然間入咗間房，唔係好覺入嚟做乜鬼咧？入咗間房，我記得可以做啲嘢嘅。呢啲又係一個先兆啦。有啲人好得意嘅，沖下涼，哎呀，我洗咗頭未咧？好似未洗頭喎，咁又要沖多次。呢啲都係一個先兆嚟嘅。咁特別啦，就係咧我自己都有啲親人係有呢個問題啦。咁譬如我俾個例子咧，譬如揸下車，佢成日都行嗰條路翻屋企嘅，但係唔知點解兜錯路喎，突然間呢啲都係一個嘅一個 sign 嚟嘅。咁特別係 short term memory 啦，可能5分鐘前俾啲嘢你，跟住佢問你：喂，俾咗你未啊？咁呢啲都係一個嘅sign嚟嘅。不過我想講咧，大家都知道啦，記憶力一差就知道係呢個問題啦。咁其實咧，記憶力差之前咧，已經有一啲嘅我哋叫即係早期嘅先兆，可以大家留意下嘅係咩咧？如果你留意到屋企嘅老人家突然間，明明以前食嘢好清淡喎，咁突然間重口味晒喎，又多鹽啊，又多糖啊，又中意食辣嘢啊，呢啲都要留意嘅，因為咧有啲研究指出咧，味覺神經咧係第一時間咧有少少退化咧，就係一個 sign 嚟嘅，一個嘅先兆嚟嘅。咁所以要留意啦。另外一樣嘢啦，就係咧平衡力。突然間公公婆婆突然間棘親，成日都跌倒。喺老人院咧工作人都話同你講啊，一個老人家成日跌倒咧係一個唔好嘅 sign 嚟嘅，即係意思即係話佢腦開始有退化啦。咁所以咧記憶力退化之前咧，你要留意嗰個味覺啦，同埋平衡力。咁如果係呢兩樣都咁啱係咧，咁就要快啲睇醫生啦。咁但係柏金遜就唔同咯。柏金遜其實咧可以好叻仔嘅，好醒嘅。但係咧柏金遜係一個咩咧？係運動神經嘅問題嚟㗎。就係咧行動咧一定會好緩慢，同埋咧留意下佢嗰個嘅面部表情咧有少少呆滯嘅。你望住佢咧，好似嬲咗成村人，好酷咁嘅樣。其實佢又唔係嘅喎。跟住仲有啦，就係你坊間都成日見到嘅人手震震嗰個頻率咧，我哋叫做係啦，我哋叫 pure rolling 咩咧？係拇指同埋食指會有呢一個動作嘅，係啊，呢一個都係柏金遜先兆啦。同埋行路啦，會好似咧你聽到好遠，你知佢嚟緊㗎啦。點解咧？佢行路咧會嚓啦咁樣嚟嘅，嚓啦，就唔會好似我哋好順暢行路咁嘅。呢啲都係柏金遜問題啦。咁仲有咧就係佢哋會突然間咧硬咗軚，行下會定一定唔喐得，呢個都係柏金遜一個嘅病徵嚟嘅。咁從片段睇，其實會唔會有機會美國總統拜登兩樣都有咧？
呢個我真係唔敢講啊，但係即係我相信應該好多醫生睇緊佢啦。其實係咪好 common 呢兩種病都會同時間發生㗎啦？應該咁問。有嘅，但係未必係嘅。咁有陣時咧，啲中風嘅病人咧，佢哋因為中風受損害嘅區域咧，啱啱就 hit 中可能運動神經嗰個區域啦，中腦啦，又或者有啲咧就係嗰個嘅大區域嘅範圍嘅破壞咗啦，個記憶系統咧，都係會有呢個問題發生。所以可唔可以咁講，中風後嘅病人就好高機會會有啱啱講帕金遜呢啲嘅症狀，同埋有呢個腦退化症咁樣咧？唔可以咁講嘅，睇下佢嗰個傷害嗰個嘅 damage 喺邊度，係啦，所以未必一瞬係有呢個問題嘅。不過都聽落都好似幾複雜，不過就總括嚟講就係最好都係睇醫生，都係問醫生點樣。即係我都鼓勵咧，如果突然間有啲親戚朋友、朋友啊，有記憶力好似有少少越嚟越差喎，其實可以去做一個 test， 好簡單嘅啫，可以去你家庭醫生啊，或者你老人科醫生同埋腦神經科醫生都做到嘅，就係一個叫做Mini Mental State Exam（MMSE test） 嘅，咁係一個問卷嚟嘅啫，好簡單嘅啫。咁佢咧就30分為滿分，咁啊如果25分以下咧就麻麻地啦。咁啊佢咧就會好短嘅咋，你10分鐘做完㗎啦。咁啊醫生就會問你問題嘅。咁啊多數問啲乜問題咧，都係問啲記憶力啊、計數啊，好似學能測驗咁嗰啲嘅。咁好簡單嘅啫。咁但係咧，佢1970幾年到而家咧，已經好多數據啊，其實都幾準確嘅，所以不妨去試一試嘅。係啊，最近期大家成日都話咧，之前啦，COVID 就有 post-COVID 嘅腦霧問題，其實都會有影響大家嘅短暫記憶，係咪都係做呢個測試嚟睇下係咪有其他更加嚴重嘅問題咧？係啊，因為腦霧之後係真係多咗人有呢個認知嘅問題嘅。咁啱啱講個檢測啦，咁喺治療方面咧，呢兩個病有咩唔同咧？好唔同。如果係記憶力啊、認知問題咧，就有一啲藥物係專係對付呢樣嘢嘅。咁但係帕金遜咧，就最主要嘅治療方法咧，就係如果你有聽過有一個叫做多巴胺呢個荷爾蒙啦，多巴胺咧 dopamine 咧就係帕金遜就係缺乏，就係嗰個嘅中腦有一個我哋叫做黑色體咧，佢唔識產生呢一個多巴胺，即係越嚟越少啊，退化。咁所以咧冇咗多巴胺，所以形成咁多僵硬啊、行動緩慢呢一個嘅情況發生。所以食藥咧就係食呢個多巴胺啦，就幫佢去到順暢翻，即刻會舒服好多嘅，係啊。明白，咁就係啦。咁因為而家都好似個案例都好多啦。香港而家大概幾多個人有呢類腦退化症嘅問題啊？做咗個研究啊，2016年咧，咁80歲以上咧都有成20% 咁多病人有腦退化症嘅，所以咧唔好等啊！如果有覺得唔舒服咧，去睇醫生啦。好啊，咁多謝晒 Dr. Chin 啦。咁如果仲有更加多嘅提問，就歡迎大家留言啦。咁希望幫到大家啦。咁就好啦，咁啊下集再見啦。下集見，拜拜。